Yo, what is up？我哋今日咧又嚟到我哋再嘅 reaction 時間。我哋今日就係聽我哋嘅老友 Pat Pat Sean 新 EP 巨細無遺嘅3張嘅 MV。Let's fucking go！哇，幾撚正喎呢個 effect！着全黑色嘅 Nike， 咩買到送入袋，連寫名都嘥，2分鐘派台，條條褲買唔啱 size， 要拎出先唔講首歌 OK， 個 MV 高質 OK，MV 靚。介食袋，成班都激閪，街到話花嘅哇，好撚癲喎呢啲搞好耐喎應該。褲買唔啱 size， 要拎出介食袋，成班都激。呢啲應該搞好 Q 耐喎，應該。街到話花嘅台，見校服越係向我拋，我越係覺得型。型啲訓導主要靠樂輔導係寫運程。班靚仔永遠揀你合理書身型，學英文求實片睇明珠930。免費嘢最貴，你哋咪立亂去拎。我現在分配時間，因為用開儲水式電熱水爐，習慣應對環境變化永到。儲水式電熱水爐係呢個世界上最 worst 嘅一個發明。我係，即係嗰種你要同時間去競賽嗰一樣嘢咧，我相信你唔使3張，你1、2張都應該感受到。Jesus，分配片睇明珠930。免費嘢最貴，你哋咪立亂去拎。我現在分配時間，因為用開儲水式電熱水爐，習慣應對環境變化永到實。冇怨天地怨自己，話財冇幾我識。暑期講量數期學為數啫喎，係買大兩個碼，行路都爭啲甩。一問佢普星東擊西為特設筆，合金色圓心拎一支換3支黑。入社區中心借電腦鏡，同學知道用公家台食飯怕正活早要鋪報紙。我有啲唔係好明咧，點解食飯咧係要鋪報紙？報紙唔係污糟啲嘅咩？即係衞生嘅角度，呢個我唔知啊。即係傳統係咁，我就覺得好奇怪。我覺得報紙係好污糟嘅。報紙，而成年人愛跟翻大隊嘅方向指路，童年最簡單東南西北接埋一張紙，玩具抱翻屋企經過多數只能願望，利是錢擺得落袋，新年最大嘅寄望是多微弱嘅燈光，去供水葵嶺進裝，門口係紙皮箱，浪物加入2包熱浪，係過程。上日節過得好汗水換高度。出身基層，生活都相當 local， 六角形 gas 皮噴定型水劈音先 hold 到，新至成49蚊窄腳膚質嘅黑色 polo， 我開始背對膊，你額有朝天骨，人劍江湖闖蕩登入打開聊天室，夾餸規定你要夾自己面前先得，花槽賭人冤發皮鬥然後先 cut， 某啲問題冇問，係驚啲兄弟嘈，牌樓使唔使搣就作法搞戰打邊爐。呢個咩問題嚟？有人會唔搣就咁掉落去嘅咩 ？What the fuck？有人會 OK， 如果你有人係唔搣嗰張紙就抌落去咧，我會即刻踢你出呢個打邊爐嘅角度。OK，You are never gonna 打邊爐 with me。OK，You out。要夾自己面前先得，花槽賭人冤發皮鬥然後先 cut， 某啲問題冇問，係驚啲兄弟嘈，牌樓使唔使搣就作法搞戰打邊爐，貼紙簿度等課上鋪，停課躲得東北怪我風同得燥，低方窄腳 cons 到高方直腳 cut。CD MD MP3 BT 再單獨 Fox，MK 妹地圖袋 MK 仔 Patrick Cox。Patrick Cox， 但係 MK 妹地圖袋呢個係好撚 classic 嘅一個，喺我個年代已經係即係末代啦。我個年代應該成日末代 MK 妹，佢哋真係好撚中意地圖袋嘅，但係佢哋應該係未橫跨過香港嘅，即係佢哋應該未離開過香港嘅，但係佢哋係會孭地圖袋咯。K 仔 Patrick Cox，LVC 加褲鏈，7分褲 Air Fox， 着全黑色嘅 Nike， 咩買冇送一袋，連寫名都嘥，2分鐘派台，條條褲買唔啱 size， 要拎出街食袋，成板得嘅 kite， 街到話花嘅台，見校服越係向我拋，我越係覺得型，型啲訓導主要靠樂輔導係寫運程，班靚仔永遠揀你合理書身型，學英文求細片睇明珠930，翻睇真情。講到 motherfucker 真係完嘅咯，冇嘢嘅咯。有彩蛋嘅喎。有冇10年前啊？但我想講，我以前係冇乜點影相咧，所以呢啲都冇乜留低，我冇乜留低啲舊時嘅相，好少，所以留得低都有 feel 啊！嗰陣睇得出咧，都係一個乖仔嚟嘅，應該嚇。嗰陣睇得出應該係乖仔嚟嘅，而家唔知。
最怕得罪人咧，就係我哋個評分嘅時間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覺得今次3張你會俾幾多分咧？嚇，我自己個人而言咧，我係會俾到即係7.5分咁上下啦。因為我覺得呢啲都係即係阿 Sean 嘅拿手好戲，OK，即係好擅長去講故事啦。即係好多嘢都係喺你嘅眼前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可能礙於咧，我同佢係有少少嘅年齡差，我爭少少先到3張嘅啫，OK。咁所以有啲嘢咧，我係未必會明嘅，OK。但係如果即係你明嘅，OK，咁你可以留言話我知嘅，OK。咁啊，其實我而家都係乖仔嚟嘅，再乖咗啲添。咁咧，舒服啦，舒服啦。我哋咧今日就有個特別嘅嘉賓，就係 Pat Sean。早晨啊，我係得7.5或者8分嘅 Pat Sean 啊。我哋 welcome 我哋嘅 Pat Sean，唔啱手。OK，我哋 welcome 我哋嘅 Pat Sean 啦。第一次作為嘉賓上嚟我哋個 reaction 嘅系列啦。咁啊，今次又即係我自己覺得7.5要8分啦。咁啊，唔係因為我係好唔會俾10分嘅，OK，所以係頂嘅。明白。即係呢首歌我自己就覺得係，即係我覺得係有種喺呢度大嘅感覺咯。即係比起你其他作品。佢續集嚟㗎，我覺得係。OK。喺呢度大係小學啊嘛，主要咁佢係小學升中啊，所以類似有一個續集咁樣嘅嘢咯。跟住係咯，然後都係嗰個時候發生，但係我記憶最深刻嘅，咁我就寫低佢咯。因為你唔深刻嗰啲唔記得咗㗎嘛，咁我又唔會刻意去揾，我覺得咁樣冇乜意思。咁咪寫低一啲即係自己覺得最深刻嘅嘢咁樣咯。我覺得係即係同你呢個 EP 個名都似啦，即係巨細無遺啦。應該就係將即係你可能你細個記得嘅嘢都係寫翻出嚟啦。應該點知原來係個細節寫錯咗，佢求其作啲嘢落去，即係懶有文化氣息咁樣。即係因為我同你其實咧就識咗都好一段時間㗎啦。咁啊，跟住第一次我哋就一齊正正經經咁坐低咁拍嘢咧，其實係有少少，即係我係有少少緊張嘅嚇，因為平時我哋嘅相處模式咧就係即係 friend 咁樣，即係乜都鳩噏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即係坐低拍嘢嘅時候就唔同啦，即係我感覺咧就成件事好專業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正經人家嚟嘅都 OK 嘅，乖到，我都唔識講乖到。即係呢個 EP 都搞好耐啦。咁啊，你覺得而家即係對比起你幾年前啱啱成立即係 M4 Gang 嘅時候，你覺得你而家嘅轉變係啲咩？你覺得？由於見識到太多社會嘅惡意，同埋商人嘅嘴臉，所以冇咁天真啊，冇咁天真。但係我又想保留翻一部分嘅天真喎，即係你會寫翻一啲你好想寫嘅嘢啦，即係呢個係我曲風，我唔會變啦。但係你同時亦都明白，可能呢啲嘢商業價值並唔係太高啊。即係有好多歌其實係 show 唱唔到噶嘛，即係你都知啦。講緊係可能係聲線問題啦。咁有啲歌真係唱唔到，或者係總之有好多種呢啲咁嘅因素啦。咁我覺得做嘅就係平衡咯，即係我兩邊都想做噶嘛。因為一方面，如果你係當佢係你嘅職業，或者想成為你職業嘅話，其實你有啲嘢你都係要去做噶嘛。對於你翻工，你都唔想翻㗎，但係你都要做。跟住，但係同時亦都保留翻，即係想保留翻我放工之後啊，咁都係我自己嚟㗎嘛。係啊，咁但係佢既係我嘅興趣，又係我嘅職業嘅時候，其實我就要喺中間度取捨，或者係諗啊，呢一邊係我而家做緊呢一樣嘢，究竟係 for 咩咧？係 for我要揾錢，我揾錢其實我都係抌翻落去我興趣嗰邊啫嘛。但係我都覺得幾 enjoy嘅，因為我其實幾中意有向難度挑戰啊。即係有時太易玩嗰啲我未必想 focus 嘅。咁樣講好似會型啲啊嘛，其實就冇得揀嘅。即係嗰啲咩 show me the money 啊，咩中國有嘻哈太簡單 ，OK 唔玩。唔係嗰啲係我純粹係我個人唔中意俾人評頭品足，所以我唔參加啫。即係嗰啲攞嚟條鏈嗰啲咁樣。跟住你就嚟一堆，真係冇啦！嚟，其實成隻 EP 想做一個風格好統一嘅效果啊，即係我知道唔係市場需要嘅嘢嚟嘅，即係都盡量多元化啊嘛。即係可能有隻 album 我10隻曲風咁樣就梗有一隻中。跟住但係呢個唔係我心目中想做嘅碟啊，或者係 EP album 類嘅嘢啦。我係想全部都係好統一嘅，即係我係一間淨係賣蠔餅嘅鋪頭，你淨係有得揀要芫茜定唔要芫茜，要辣定唔辣。就冇得話要蛋撻嘅。想係咁樣，我唔想咯，係唔想做一間乜嘢都有嘅小食鋪咯。咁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個任性啦。咁
究竟佢會帶嚟啲乜嘢咧？即係啲後果咧，或者係啲惡果，我其實 OK 嘅，係因為我本身初中做呢隻碟就係咁啊嘛，係 Okay. 做翻最原汁原味，即係我自己最擅長嘅風格，或者係我最想做嘅音樂，所以就擺咗喺呢個 EP 度。所以點解全部都係最術嘅嘢？咁但係我下一隻我都依然會咁做嘅，只不過唔係最術咯。嗱，我覺得歌嚟講咧就係即係齋描述咯。你呢隻 EP 我 feel 到係齋描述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備忘錄嗰啲係我覺得比較即係個人感情多啲嘅，講多啲自己嘅內心感受多啲。我係嗰啲中意分開嗰啲人嘅，即係我又唔係好中意一首歌入邊有晒咁多種嘢，我寧願將某一種嘢放到最大，即係最 detail。所以點解我煮嘢食我都係中意煮中餐咯，因為係啊，煮西餐佢好多嘢調和啊嘛，即係佢一道嘢入邊，一道菜入邊佢要有晒酸甜苦辣 balance 咁樣。但係中菜就唔係嘅，唔使嘅，係佢辣就辣，鹹就鹹咁樣咯。OK。係啊，咁呢個亦都係我自己中意我個審美嘅嘢嚟咯。我真係第一次聽人將 hip hop 嘅即係做歌係可以聯想到嘢食嘅，全部都要聯想到嘢食嘅。而家唔似睇 menu 啦，而家瘦翻啲，但係唔係因為做 gym，係因為病咗好耐。OK。所以其實如果想減肥，建議大家病咯，唔建議做 gym 咯。係㗎，其實係㗎，因為你冇嘢食啊嘛，冇嘢入啊嘛，你得我個零兩個月瘦咗差唔多10K 喎。但係你做 gym 都冇咁咩喎，冇瘦。做 gym 咪半年咯，所以大家知啦，知咩料？你咪有講鋪報紙嘅，鋪報紙唔係為咗衞生啊，係因為嗰陣張台係公家㗎，咁你整污糟咗，佢會俾人哋屌㗎。即係嗰陣係即係幾戶人 share 一張公家台。你會幾戶人 share 啦，跟住然後你食完之後可能下家人用。咁如果你有骨嘅話，你要掃翻乾淨啦。但係你有時有啲跌咗啲嘢落去，會張住張台㗎嘛。你抹得唔乾淨，會俾人屌咯。咁所以我哋鋪報紙就係鋪完之後食完，跟住然後一張報紙立晒，咁啊抌咗佢咯。即係嗰陣就唔諗得咁多㗎啦，咩衞唔衞生嗰啲就純粹。冇咩衞唔衞生，你一食好好㗎啦，仲衞唔衞生？即係最啱我聽，我自己會覺得係3張嘅。夜行都不錯。首先講下呢個我隻手嚟㗎，唔係肚腩嚟㗎，我好驚大家誤會。夜行本身即係。我聯想開始寫嗰陣唔係咁樣嘅，佢都係一個節奏感強烈啲、硬啲嘅。跟住因為始終都係寫廟街、佐敦嘅街頭啊嘛，我覺得應該都係楞到少少以前8、9、年代古惑仔嗰種味，係啦。咁但係最尾即係同 producer 夾，咁呢首係同個 beat 係同 Yack Studio 嘅 Mikey 夾，跟住佢又發現另一個方向，好似呢一個感覺好似唔錯，我又比較少接觸嗰啲 soft，但係配一啲咁寫實嘅詞。Nice，shout out Mikey，OK，shout out Yack Mikey。因為咧，我聽呢個 album 嘅時候咧，一開始爆嘅，咁啊 expect 咗啦嚇。咁我聽完3張之後，突然間咁油嘅，因為通常都係先油再轟噶嘛，但係你係唔同喎，即係有冇特別嘅呢個係？都有嘅，但係唔係好關事，關個時序事啊。因為呢個話喺呢度大嘅續集咁樣啦，咁即係已經去到我中學生涯。然後夜行就係講緊我出嚟做嘢，其中一段時間出嚟做嘢，跟住做下嘢有疫情啊，所以我係想跟個時序，唔係個聽感咁樣咯。OK，咁啊夜行 MV，咁我哋係好高興邀請到 Pat Sean 同我哋一齊睇嘅。OK，好撚多影分身嘅你啲 MV。在廣場個騎樓底，麻甩佬上課傾偈，剩低幾十蚊都有獎睇。嗌永安門，我左邊露宿者，另一邊係醉酒鬼。冇幾晚瞓得好，媽正當踢數。佢老尾日日同人講願望係寫得早，有啲波馬得到，個蓋冚幾個煲。喺七仔門，我長期打緊一堆港股佬，入面條褲都未休哭，外邊有第個契家佬買宵夜檔都賭緊錢，今朝行晚七收得早。傳統歌做豔陽天，舊式燈拍火鍋鋪得個一半。豔陽天我識，豔陽天係喺旺角嗰頭，旺角油麻地嗰頭有一間好舊式嘅嗰啲唱歌廳。知唔知咩係大口仔？大口仔唔知。即係綠色嗰啲。橙色嗰啲。OK。機會買到 whip，或者做
豔陽天，舊式燈拍火鍋鋪得個一半機會買到 VIP， 揾得啱附近對人巴佬。20年前露天檔咖喱魚蛋麵筋，大秒對馬籃浸咗喺等黃綠醫生驗身，細秒多震蛋幫你幫假九加鹼性電芯。20年後一街淘嗰3手支付寶同現金，橫跨2個地段覆蓋幾條街，一邊人味道餐室，另一邊多霓虹派。屹立幾十年老字號八寶堂浸喺街角擺賣，廟街立係名聲大額永旺碰鋼派。舊時代嘅縮影，夜總會嘅燈飾，嗰陣邊個好勁，1萬幾千都係等閒局。80年代風景，代8尺空情，K 之下卡拉 OK 分難肉。舊時未有高清，飯氣攻心好頂，拿支電筒來解柴焗。翻屋企嘅竹聲，終於聞到工整，佢哋晚晚出邊食得更殘酷。話你梗係新聞睇得少啊，就係澳牛填申請表。有啲街坊來食情懷，有啲無名過嚟俾人屌。腳底按摩直落開通宵，飛人貼士制5臟廟。生理時鐘發者太難跳，與其跳標，冇幾晚瞓得好，媽正當踢數。佢老味日日同人講願望係射得早，有碟波馬得到，個蓋冚幾個煲。喺七仔門我長期打緊一堆講古佬，冇幾晚瞓得好，媽正當踢數。佢老味日日同人講願望係射得早，有碟波馬得到，個蓋冚幾個煲。喺七仔門我長期打緊一堆講古佬。2點算鐘，魔色情。好撚靚喎呢個收尾，太好撚靚。我寫嗰陣夜行嗰度係有個行嘅路線噶嘛，所以係喺百家士街垃圾站咁樣一路行落去，之後你就會行到去豔陽天嗰個位，然後再轉出就係細廟街，即係賣玻璃幫賣嗰啲好 old school 嘢嗰條街咁樣。細幾檔嘅。係，但係我覺得夜行又唔一定要真係行，咁所以我拍嘅時候我就諗，即係小巴都可以，車都可以行噶嘛，咁樣咯。哇，係喎！即係我以為係百鬼夜行嗰啲嘢開始，原來夜晚行走啊！我開始我諗，咁奇怪，跟住聽邊有咁有深度啊？但係入邊都有好多。即係好仔細啊！我覺得係即係講嗰啲邊啲牌啊，即係邊啲舊式以前有嘅嘢而家冇啊嗰啲，即係我覺得你同 Fergus 都好擅長講一啲即係對比嘅嘢。係，只不過我講得好啲咁樣咯。嗱，佢俾我係嘅。咦？佢打俾我嘅。夜行反而我覺得聽耐咗咧，係我覺得個 beat 係因為行啲嘅。我覺得呢個方向好。我覺得佢係。有人喺小巴度聽，有啲聽眾喺小巴度聽完同我講話，喺小巴度聽係特別有 feel 嘅。好撚正喎！係啊，跟住其實佢入邊首歌，即係如果3張係好仔細咁描述我自己嗰個年代嘅嘢啊。呢個又加入咗少少我聽翻嚟嘅嘢，同埋入邊嗰啲人嘅生活嘅嘢啊，即係人哋嘅生活嘅嘢咯。即係喺七仔門口嗰度有幾個阿叔長期都喺度坐喺度，鋪張紙皮咁喺度講啦，跟住。即係話每一次講到關於發達啊，或者係即係想有啲咩做啊嘅時候，佢都會去諗到話，即係冇啦，最好就快啲死，跟住或者係冇㗎，屌你聽日起身擘大眼仲喺咪喺度都唔知，即係呢一種嘢咯。就係老生常談咯。跟住後邊你咪見到有2次重複咗2次哭嘅。係啊，後邊。歌曲我係有唱少嘢嘅。有啊！你知唔知嗰首係咩嚟？飛往天上啊嘛。係啊，係舊歌嚟我知。係啊，嗰個係盧冠廷一首叫做《天鳥》嘅歌啊。天鳥 OK，我唔知個咩名，但係我有聽過。係咯，咁我覺得擺落去就係我想做個反差嘅。因為我唔覺得佢一開始就每日都咁樣諗喎，佢應該都有佢自己即係高峰嘅時候啊嘛。咁佢都會諗，即係聽日起身我要揾好多錢，我要住比維山。即係佢都有嗰個夢想喺入邊嘅，跟住然後天鳥就係講緊，即係佢一種生活就係追求自由啊，覺得好有希望，咁就係啱啱同佢講嘅嘢係啱啱相反咯。所以係啦，即係我覺得呢個地方以前都應該係咁樣噶嘛。以前好蓬勃嘅時候，佢叫做平民夜總會啦，嗰區廟街嗰度，跟住燈紅酒綠。好即係消費能力好強，跟住然後好旺。咁而家係就係見到
係咯，一個時代嘅轉變咯。係啊，好似式微咗、沒落咗，同埋散晒咯。我形容佢，無論係入邊嘅人同定係佢嗰個地區。咁曾經都有希望嘅，所以我就覺得幾啱嘅。其實係點講？係互相影響嘅，我覺得。即係當我經濟唔得嘅時候啦，咁因為你知嗰啲霓虹燈嗰啲係要打氣入去咧，好撚貴噶嘛。所以即係當呢個地方冇錢嘅時候，咁咪用 LED 燈咯，咪唔用。係啊，就唔係嗰樣嘢㗎啦。跟住同埋就係點解會晾喺後邊？就係其實我寫緊呢首歌嘅期間咁樣，我都會因為我不停咁聽舊歌啲人嚟嘅，聽到呢首嘢，我覺得幾有 feel 嘅。係。之後，我試下咁樣哼落去，又幾啱嗰隻 beat 喎。啱啊，就擺咗喺後邊。即係呢個係換咗 beat 之後嘅事嚟㗎啦，應該。係啊。即係行 beat，我相信你好難咁。係啊。跟住仲有就係啲 ad-lib 咯，ad-lib 好多我嘅 ad-lib呢一隻碟，即係三張同埋夜行都擺咗好多90年代啲電影對白啊，或者係咯入邊嗰啲元素。呢啲唔好講啦，俾佢哋自己發掘下啦。其實我知道未必有好多人明啊，或者成，但係唔緊要啊。呢啲就係自嗨位啊嘛，做音樂有一樣嘢好嘅就係自嗨。係咯，即係我自己塞好多嗰啲摩斯密碼喺入邊，我自己先明。咁啊，如果你真係好撚中意聽好撚多次，慢慢你會睇到，你會 get 到。同埋如果你有個 friend 係拍片嘅話，就可以乘機咁樣講埋俾觀眾知咯。呢個係一個好方便嘅嘢嚟㗎。嗱，呢個唔係宣傳片嚟㗎嚇，唔係宣傳片嚟㗎嚇。大家千祈唔好聽 Pat Pat Sean 新出嘅巨細無遺 EP。千祈唔好啊！千祈唔好。OK。哎呀，我都好緊張啊！你咁樣如果只唔小心聽咗，佢仲有一個 MV 嘅，就係未出，應該就下個禮拜咁樣，即係呢日拍緊呢條片嘅下個禮拜。OK。但我係唔會俾你睇先嘅。MV 啊睇到咁多啦，咁啊偈就都傾到咁多啦，咁啊玩啲小遊戲啦，好冇？嚟！即係我哋呢啲唔係抄，我哋致敬 OK， 致敬24七 Talk。咁啊，你都玩開㗎啦。Bro， 我哋玩個 OR 嘅小遊戲 OK。咁啊，如果有似喎嗰個聲咯。嚇，即係如果你唔知道呢個遊戲係玩咩嘅咧，咁就係我陣間可能會講蘋果。or 橙咁樣，咁啊睇下佢中意邊一個，但係事先聲明先啊，佢話中意 A 咧，唔代表唔中意 B 嘅，但係都有可能佢好撚憎 B 嘅嚇。OK，韓國 or 日本，中餐 or 西餐，中餐 club or 酒吧。OK， 呢個係飲嘅定係即係你中意去嘅定係？中意去嘅，因為中意圍內啲 friend 係玩啊，即係玩緊我哋嗰啲 old school 遊戲，需要交流嗰啲。唔係我開始第二種 feel 啦，冇話唔中意嘅，因為我仲要出級 show 噶嘛。都好中意 club 嘅，其實好撚中意啊！其實我個人兩個都好撚中意。唉，你啊又要我揀，點揀啫？因為我哋一開始都係喺 bar 嗰度識嘅。係啊，係咩？係咩？第一次係唔知你記唔記得？係咪吳松街啊？係吳松街。嗰間就係我做寫夜行嗰陣翻嗰間酒吧。damn！就係佢啦，對面就係垃圾站咯。嗰陣係啱你出完嗰個開年 ，right？跟住咩對鞋3雞幾？粉紅色花恤衫係咪山雞髀？我呢度係而家炒撚到3雞幾。哇！得㗎啦，我哋繼續翻呢個遊戲啊！我 friend 就話：你係咪？但佢都知道㗎啦。嗰段日子都幾開心嘅。其實你知唔知個職責係咩㗎？嗰陣我唔係真係翻去做酒吧㗎。係咩？我係幫個老細頂酒㗎。我翻去。有冇聽過台灣有隊組合啊？南拳媽媽，我就係南拳手。冇啊，即係佢飲唔到咪懟俾我咯。主要職責就係咁，我確保佢走嗰陣係清醒嘅。OK。咁樣咯。都係嘅，因為我見你嗰陣係揸住好大杯 gin tonic，係即係同人哋去玩嘅。長期都係咁樣。係啊，即係所以嗰陣我就知道 this guy is fucking crazy。佢係全場打一轉之後咧，跟住咧再望住你，得唔得啊？咁樣嘅。係因為我想早啲走嘛，你講唔得係最啱。有冇啲護肝產品嗰啲啊？可以考慮。啤酒 or vodka。哇！啤酒啦，透明水真係麻麻地，唔夠飲落去唔夠爽啊！我唔係隻啤酒都得咯，我都唔係嘅。係咧，你咁樣望住又唔信，又質疑。Festival or concert？ 哇！演唱會啦，我會揀演唱會。OK。因為我睇得多啲，同埋 OK 演唱會我會
中意嘅嘢會毫不猶豫咁買啊嘛。但係你festival 你會要睇埋 line-up 啊嘛。雖然我都係識嗰兩三個。但係我覺得嗱，因為我係去過一個 festival 咁多啦，就係 Rolling Loud。你冇去 Clockenflap 咩？冇哎呀 Clockenflap 今年有對好正嘅嘢啊！你錯過咗啦。錯過咗，好似 Day 2係嘛？ Day 3啊 ，Day 3摸乜？唉，我唔記得啦。有佢啊，有佢。下次。有佢。我覺得 festival 同埋嗰個 concert 係好唔同嘅一樣嘢嚟嘅，因為啲人話 festival 係你就算唔識就係嗰個好玩嘅位啊。你會唔會睇完之後中意咗？我都有試過啊。係嘛？係啊，所以我唔記得佢叫咩名。但係我睇 Clockenflap，好中意一對韓國嘅組合咁樣咯。我係咯，我費事形容啦，陣間個個都知，我唔知就好尷㗎啦。總之又係發生過咁嘅事啦。但係演唱會我都好 enjoy 嘅。你估我睇得最多演唱會係邊個歌手？我睇咗4次。4次。香港嘅。香港嘅。男歌手。好熟。4大天王嘅。係。我記得嘅，你等我陣。張學友。冇錯。睇得最多就係張學友。燒味飯。or 魚蛋粉、魚蛋河嗰啲。燒味飯。OK。試過一個禮拜食3-4日燒味飯都唔厭嗰啲嚟嘅。That's fucking dope。係啊，我幾中意燒味啊！有時煮嘢我都要買啲燒味翻屋企煮。哦。係我有時見你喺度整煲仔飯嗰啲係咪？通常買燒鴨翻去自己整咯，燒鴨奶粉啊、米粉。燒鴨翻去自己整係你自己燒啊？梗唔係啦，買翻去斬開劈落去搞掂，或者唔使斬添啊。唔係，所以我明 Brian 嗰種即係着幾條褲嗰啲咧係燒味飯，我都係認同燒味飯係好撚正嘅，即係因為你喺外國食唔撚到，應該。我冇試過。我都冇試過，但係我哋一齊問下 Future， 唔該駁條線落去。有電話打嚟。喂，係咪 Genius After Future 未來小子？喂，做咩？Shout out Future，Shout out Future， 鏟雪先，加拿大鏟雪人。今日有冇講粗口啊？冇，有啊。你有？有啊。OK，我有少少啦，我都唔會刻意添加。唔係，我通常俾人影響嘅，我自己好少講嘅。我屋企我直接唔講嘢添嘅。有冇啲咩想同啲即係而家奮鬥緊嘅人講啦？無論佢即係可能做緊咩都好啦。最想講係有時付出係正常嘅，即係有個個人都付出緊。即係千祈唔好將佢覺得好容易就會諗話，我付出咗點解冇乜收穫？即係我覺得 keep 住做咯。有時有啲嘢。你唔知會喺邊度彈出嚟，你唔知會用咩形式去回報翻嚟啊！因為我成世人都係咁樣嘅，攞我自己嘅嘢嚟講啦，就係咁。我喺摩斯公園識咗班人啊嘛，咁後尾有 M4 啦。如果冇 M4 嘅話，其實我亦都唔會識到軒少，話唔會識到 producer，即係好多嘢你唔知。你做嘅時候，你係為咗我想出一首好好嘅歌，冇諗其他嘢，但係佢有時又真係帶到其他嘢俾你喎。keep 住做啦，係咯，自己開唔開心先。你有分即係佢係你嘅職業定係興趣。咁如果佢係你嘅職業，你唔開心正常啊，冇人想翻工嘅。如果你興趣，咁你咪你開心咪得咯。你中意打波，你都要自己課金去買鞋㗎。成班 friend 全部自己人打，你都要俾錢 book 場啦，係咪？即係呢啲點都要付出㗎。咁至於你話你想當佢係職業，你想去打到去甲組乜都好啦，咁。你一個禮拜付出5日係好正常嘅喎，因為你想佢變成職業啊嘛，係咯，係咪好正能量咧？可能我講仲未夠力啦，到你即係再成功啲嘅時候講就係講乜都啱噶啦，我未去到呢個位。可能過2個月翻嚟之後睇可能而家都可能都會俾人屌啊！我哋啊 ，all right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即係嚟到呢度啦，咁啊高興啊，邀請呢個 Pat Pat Sean 咁啊嚟到呢度掂仔玩啦。咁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peace out。再見啦，motherfucker。